枇杷嘅3種巧妙搭配，調理咳嗽、咽乾、喉嚨唔舒服、咳嗽、咽痛、喉嚨乾、皮膚乾、痕、起紅疹呢啲問題，好可能咧係個肺出咗問題。喺《本草綱目》入邊咧記載啊，枇杷咧佢咧就止咳下氣、利肺氣，同埋咧止吐液，主上焦耳、潤五臟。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枇杷嘅3種搭配，止咳、化痰、護咽、潤肺。第一就係用呢個枇杷5個加百合咧10克煲水飲，咁啊可以潤肺止咳、清心安神，咁啊適合乾咳無痰、心煩失眠嘅人。第二咧就係用呢個枇杷咧5個咧加銀耳半朵煲水飲，咁啊可以滋陰潤肺、化痰止咳，適合咧燥咳少痰、咽乾頸渴嘅人。咁第三咧都係用呢個枇杷咧用5個加羅漢果咧半個嚟煲水飲，咁啊可以清熱利咽、止咳化痰，適合咧喉嚨腫痛啊、咳嗽痰多嘅人。大家記低未呢？